振昇議員。多謝主席。咁啊，以往呢啲垃圾廢物轉運站咧，其實都有啲工友咧遇到啲工業意外嘅。咁比較多嘅咧就係俾嗰啲機器咧係整傷啦，或者切親手臂啦。其實西九龍嗰個轉運站都試過。咁我見文件咧都話用呢個 4S 嘅安全智慧工地系統。咁唔係可以將來真係改善呢個情況，即係避免再有工人咧係被嗰啲機器係所傷咧。咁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我估沙田同馬鞍山嗰個垃圾量咧，你哋都比較容易去估計嘅嚇，都比較穩定嘅。咁但係呢個站咧，即係有機會咧，佢喺某啲情況咧都會收埋一啲外區嘅垃圾，譬如話九龍區啊。咁如果到時即係越嚟越多外區嘅垃圾，咁究竟呢個站係唔係負荷得到呢？或者嗰啲垃圾車又會再多啲啦，會對石門呢個細小嘅社區呢係造成一啲壓力呢嚇。咁第三呢，最後就問埋，因為呢個站呢就94年開啦，咁就依家就32年嘅。咁我記得3年前呢，其實工務小組都撥款過北大嶼山啦，同埋離島嗰幾個轉運站嘅。咁但係嗰幾個轉運站呢，嗰個年期呢，其實就冇沙田呢個咁耐嘅，其實都係用咗20年多啲，就去申請撥款去提升工程。咁呢個就用超過30年啦。咁所以即係究竟係呢個沙田呢個係襟捱啲啊？定還是其實北大嶼山嗰個其實即係仲可以用耐啲？不過當時撥款嘅時候，你哋就話好急啦。咁所以嗰個使用期限嗰個標準又係點樣定？或者今次如果我哋提升咗工程，係咪可以再用多30年呢？嚇，多謝主席。好，請黃副局長。好啊，我或者咧即係回答即係後面嗰兩個問題啊。至於咧工業安全嗰個咧，我哋非常之重視嘅。咁我哋都有一系列措施，一陣我請咧即係環保署嘅嗰邊即係補充啦。咁頭先咧就住咧即係呢一個沙田轉運站咧嗰個設計處理量啦嚇。嗱而家咧就係呢刻咧就係去到1800公噸啦咁樣咧好多謝議員咧，其實過往咧就喺財委會咧，亦都批咗一啲撥款咧，就俾即係譬如港島東啊、港島西啊、西九龍啊呢啲設施啦。咁佢陸陸續續咧嘅工程咧，都會喺2027年啊之後，即係2027及以後咧就相繼完成嘅。咁當佢哋係完成咗之後咧，就可以分流。即係沙田轉運站咧一啲處理量咧就係過去嗰邊佢翻過去嗰邊。咁同埋咧日後咧我哋都有一啲規劃中嘅項目啦，咁亦都係會處理翻譬如即係唔需要即係跨區咁即係去沙田轉運站，咁亦都咧係會有幫助嘅。咁而至於咧嗰個每個第三個問題咧，就係每一個轉運站咧，其實咧佢情況咧都不一樣嘅，有啲係海路，有啲係陸路，咁有啲就視乎嗰個即係佢嗰個情況啦。咁所以就唔會話係即係一概而論嘅。譬如咧，我舉翻咧屯門咧藍地咧嗰個廢物轉運站啦，其實佢都係到一定年期嘅。咁我哋亦都睇翻個情況，我哋可以咧就係即係有啲比較冇咁即係輕可啲嘅工程改善啦。咁我哋就延續佢5年，就去到譬如2031。咁所以咧，亦都可以遲啲咧先至去申請撥款咧，係進行嗰個改建同埋咧係提升嘅工程。咁所以咧就係每一個廢物轉運站咧，我哋睇翻個別嘅情況，咁按實際嗰個情況去處理啦。或者我請環保署補充工業安全嗰方面㗎。賴副處長，好啊，精簡啲答一答個 4S 嘅智慧安全工地系統。我哋認為即係透過呢個工程項目咧，就做呢個 4S 嘅安全系統係會有效咁樣去提升喺站入邊工作嘅人員，包括工人同埋我哋同事嗰個安全嘅係數嘅。但係除此之外呢，我哋其實都有一系列嘅工作，而家都已經做緊㗎啦。因為我哋好似副局長講，都非常關注即係同事同埋即係工人嘅安全啦。所以我哋其實係有定期呢，同我哋嘅承建商、承辦商同埋佢哋嘅分判商呢，去做一啲講解。即係將最新即係一啲即係需要留意嘅一啲地盤同埋即係設施入邊嘅安全事項咧，就
同佢哋去分享嘅。咁呢個我哋喺過去嗰幾個月呢，其實都即係都好落力咁樣去做。咁我相信喺未來我哋都會繼續好落力咁樣做嘅。